大家好，我哋今日又翻到嚟一個新嘅屋苑。咁啊咧，我而家位於咧就係呢個啟德嘅啟悦苑。咁啊，呢個係一個380尺嘅單位嚟嘅。咁啊，今次咧就由一個一房單位咧就變咗做2房。咁呢個單位咧，其實原本就預咗係2至3人去住。咁今次呢個單位咧，其實我哋介紹嘅時候咧，可能我都會再喺片入邊再分析一下，究竟而家喺行內裝修究竟會有啲咩踩雷嘅地方，即係譬如爛尾啊、交唔到場啊，或者係中段起貨有問題嘅時候咧嘅所有嘅問題，我會今次喺個片度咧，可能我哋有6個 point 或者10個 point， 咁我可能抽其中幾個出嚟講一講，咁分別其餘嗰啲 point 咧就留喺下一集度講咁樣嘅。咁或者一路順住咁講一講先啦，呢個單位咁其實同過往亦都係你見我哋點解永遠啲顏色啊、成啊都係咁相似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原因，就係我哋做得比較熟啲啦，呢一個款式。二嚟就係當我哋手頭上有好多顏色去俾客人揀嘅時候咧，其實 final 最後咧個客覺得長遠去諗嘅時候咧，佢都係覺得呢一個顏色、呢一個配搭係會比適合佢哋自己去用。咁只不過如果喺每個單位度所有嘅家私嘅用法咧，就會每一個客都會唔同嘅。咁咧舉一個例啦，好似而家呢一個單位咁，其實個客一早嗰陣時候咧，我哋每次做呢啲地盤嘅時候咧，都會要求個客提供咗究竟你間屋有啲咩嘅電器需要擺喺度。咁好似而家我身後邊呢啲咁大型嘅電器，呢啲做嗰個消毒嘅衣櫃，咁呢啲其實一早已經要預咗喺呢啲空間度。咁變咗每一個客嘅用法，佢擺嘅電器，佢會影響咗每一件家私嘅組合啦。咁同時咧，佢咁樣傾嘅時候咧，佢亦都會影響到成個價錢嗰個變化啊。可能有啲特別嘅五金，佢要開一啲嘅櫃，開一啲嘅櫃門，而影響到個報價。咁相信我哋，因為我哋做呢一類型嘅單位比較多，咁顯得咧大家望片嘅時候咧，就可能覺得哇，全部都好似一樣咁。但其實咧，每一組家私，每一個細節入邊咧，每次都唔同嘅。所以咧，呢一類嘅單位咧，其實我哋喺我哋公司，我哋之前都所講啦，我哋冇可能係外判出去出邊。好啦，咁而家我哋有一個去廚房度睇一睇先。咁咧，其實廚房大家會見到即係耳熟能詳啦，喺望到已經知道係我哋公司嘅作品嚟啦。咁相信我甚至乎咧，其實我想講咧，就係我喺網上邊咧，甚至乎見過有啲公司咧，會攞呢一個實景嘅相片，即係有時候我做完一個 project 嘅時候咧，我就會影翻啲相去 share 俾啲客內部嘅時候喺度睇。咁我哋喺簽合約之前咧，就完全唔會有任何 3D 嘅嘢去介紹俾啲客去睇，因為咧我哋公司嘅立場咧 3D 咧從做出嚟咧係一定有出入嘅，係啦，我情願去慢慢解釋，或者甚至乎我哋帶個客嚟一個實景嘅地方去睇一啲嘅裝修、睇手工用法，究竟每一個人用嘅家私會係點樣？報價嘅內容入邊會係點樣？咁我希望嘅就係教大家第一樣嘢就係唔好相信 3D， 往往咧出嚟都係會有色差，用法上會唔同，甚至乎係講緊喺我過往經驗咧，因為而家其實坊間咧喺香港做呢一類型居屋嘅 3D 咧，好多時都係揾國外公司去做嘅。咁但係做出嚟嗰樣嘢咧，即係國內嘅標準同我哋香港收貨嘅標準咧，就比較個差距比較大啊！有好多細位咧，其實做出嚟絕對唔係佢哋畫出嚟咁樣嘅，係啦。咁我覺得呢個係第一個 point， 你一定要揾有實景嘅公司可以去參照，係啦。哪怕我啲嘢係一樣，你起碼知道哦，原來佢係咁樣嘅。好似而家你見到我哋成日講嘅呢啲咁嘅櫥櫃嘅用料，櫥櫃啊、plum 啊嘅嘢，你可以實物去睇到，因為呢啲其實 3D 圖入邊係睇唔到嘅嘢啊。佢可能係一張硬照，或者而家可能好多 VR 可以360度睇，但係有好多個細節其實根本係睇唔到啊。咁另外咧，我哋再去睇嘅時候咧，譬如我哋睇咗第一間公司嘅時候，第二樣嘢咧就係千祈唔好揀死一間公司去
做你嘅裝修公司，你一定要貨比三家，呢個係最基本嘅，係啦。你可以約晒3間公司，舉個例，你約晒3間公司，分別可以到現場嘅地盤去睇究竟大家嘅分別，報價有啲咩唔同，而去再決定。千祈唔好話靠信朋友介紹，呢個師傅得啊，呢間公司得啊，係啦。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問題嚟嘅，因為貨比三家，你入邊嘅內容，大家領悟同個客溝通嗰樣嘢都會唔同，報出嚟嘅嘢、做出嚟嘅嘢都會有啲參差，即係有啲參差唔同啦。咁變咗可以嘅話咧，盡量就係，甚至乎有啲客我哋試過會遇過係有5-6間去攞報價嘅。咁當然呢個工序、呢個動作係比較辛苦咧，個客嘅角度嚟講，要周圍頻撲，但係總好過爛尾嘅，係啦。而且咧嗰個你喺睇嘅過程咧，你哋會學習到更加多嘢，係啦，唔會因為睇咗一間公司嘅相、一間公司嘅 3D 圖就決定啦，貿然去揀一間公司，仲要講緊係咁大嘅金額嘅時候。因為頭先分享好得意嘅，我上呢個單位影嘅時候咧，其實我喺部 lift 嘅時候咧，我撞到有一個我唔識嘅人，係啦，咁佢望住我，佢問我：你係咪齊來設計佢哋拍 YouTube 嗰個男仔咁樣？咁我話係啊，咁我揾你哋唔到啊，我最後上網揾咗一間公司去做，卒之其實佢同我講，其實黑晒面㗎啦，佢同我講爛尾間屋，係啊，佢做水電嘅時候已經爛尾啦，咁變咗其實而家個市場真係幾恐怖喺我角度，即係咁多年嚟見過，而家嚟講咧都幾誇張，即係喐啲都可以講緊係爛尾，咁但係爛尾嘅標準亦都有好多唔同啦，可能有啲係真係個公司或者係個負責人走咗路啦，又或者係有一啲係真係講緊原來只不過係個客同個公司上溝通上嘅嘢，有啲係做唔到個標準，而件事拖長咗，變咗一個爛尾咁嘅情況。咁呢一樣嘢就可以大家參考一下，係啦。咁或者我哋再一度延伸嗰個講落去先。貨比三家嗰樣嘢咧，就係甚至乎我亦都有啲參考過有啲報價單，有啲客可能俾咗其他公司嘅報價單我哋。究竟譬如做一個咁嘅洗手間嘅時候，啲防水啊，甚至乎黐瓦仔啊嘅嘢咧，係會點樣去報價咧？咁其實每一個公司入邊嘅內容都列明咗出嚟㗎啦。咁佢有佢哋每間公司嘅標準。鏡頭一轉咧，我哋出翻嚟呢個客飯廳嘅位置。我身處有一個梳化區啦。今次有空間闊落少少，就做咗可以擺一張完整嘅餐台嘅位置啦。你見有個吊燈已經擺咗喺度啦。咁其實同過往亦都係相對非常之相似。我想分享嘅就係第3樣嘢咧，就係講緊當一個客去揾一間公司嘅時候咧，絕對要揾公司啊，千祈唔好揾啲 one man band 嘅負責人去做呢啲咁嘅裝修，因為完全冇承擔，會影響咗好多問題出嚟嘅，係啦。咁有間公司嘅時候咧，盡量可以嘅話，安排一次自己去佢哋嘅公司約見下，睇下公司嘅規模、公司嘅人手足唔足夠，係啦。千祈唔好話有啲地址係 share office 嘅，或者係點樣你追究唔到嘅，揾唔到人嘅。呢一樣好緊要，因為公司有規模嘅時候咧，佢有翻咁上下人手嘅時候咧，處理或者係覆你哋所有嘅問題嘅時候咧，相對都會快好多，而且就係亦都咁樣會顯示到間公司其實係有一個足夠嘅能力可以重複去做一啲同類型嘅單位。呢樣嘢亦都係想分享一下。另外亦都有一點，我唔知呢個叫第4個點啦。咁有一類客咧會好得意嘅，佢哋會中意攞一啲其他公司嘅效果圖或者其他公司嘅完成相片去俾我哋，或者係俾其他公司去做報價。咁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都可圈可點啊。咁但係最好就唔好啦，因為其實每一間公司自己做嘅作品嘅或者工程嘅時候咧，其實佢哋自己都花咗好多時間去諗究竟嗰件成品要點樣做出嚟。其實當你攞一件完成嘅嘢攞去叫人哋去抄嘅時候咧，
其實往往同你預期嘅一定係會唔同嘅。呢一樣嘢就可以避免就盡量少啲啦。你可以係當一個好簡單嘅參考，係啦，千祈唔好話一定要佢抄足，因為其實根本冇可能嘅，係咪？我哋哪怕我哋而家現場呢啲單位，每一個你見呢啲咁嘅櫃咁嘅圍身，其實每次嘅尺寸都會有啲分別。咁我哋自己都會有啲地方踩雷。我哋過往啱啱呢一年啦，其實有好多甚至乎有啲家私喺現場，可能真係我哋處理嘅時候有啲問題咧，有啲好多櫃其實可能我哋已經抌咗，係啦，重新做過俾個客人亦都有。咁所以呢一樣嘢亦都係可以第4點可以分享一下嘅先。咁跟住咧就有第5點咧，就我想補充翻前面少少嘢，亦都係解釋得再細節啲啦。咁其實如果當你唔係喎，其實我揾嗰個師傅真係好，即係個 one man band 嗰個人，嗰個師傅嗰個負責人真係好掂嘅喎，我信得過佢嘅喎。咁我開晒工㗎啦咁樣。咁如果真係咁樣情況下咧，我會建議咧就係當譬如有一個工序，現場有個工序係做緊，譬如泥水項目嘅時候。可能呢個泥水嘅工程咧要做1個星期嘅，星期1至星期5。咁通常有啲客都會中意上去地盤睇一睇，今日個師傅嚟做緊嘢啦，第二日睇下做到咩點啦，第二日再嚟啦咁樣。咁如果當你發現連續幾日嘅時候咧，嗰個師傅都唔同人嘅時候咧，咁呢樣嘢值得留意一下啦。咁呢一樣嘢亦都要非常之小心，因為好大機會咧，好多會有好多錯漏會出現咗嘅，因為嗰個工序由一個 A 師傅突然間星期2變咗係一個 B 師傅嘅時候咧，出嚟咧一定係交接唔到嘅。呢一樣嘢係非常之危險嘅事嚟嘅。咁我覺得呢個如果你見到嘅時候咧，就盡早提出啦。呢啲真係同你相關嘅負責人同你相關嘅公司一定要提出呢樣嘢，因為其實絕對係唔會咁樣情況去做嘅。咁樣係好錯嘅呢件事。咁另外啦，最後啦，即係過往咁耐呢一類居屋裝修嘅時候，其實所有嘅客人啊，或者係用家，其實佢哋都有好多，有啲人甚至乎真係第一次裝修用好大嚿錢去做一個咁樣嘅工程呢個 project 啦。咁其實如果真係初哥去第一次裝修嘅時候咧，真係建議做足晒頭先我上面講嘅嘢啦。咁會有少少幫助嘅，始終嗰嚿錢都係辛苦錢啦。咁唔好因為做漏咗一啲咁樣少少搞，即係嗰個叫做個步驟啊，係啊，或者係覺得慳咗時間而做漏咗呢啲嘢嘅時候咧，影響咗長遠就唔係咁好啦。咁今日咧，暫時喺呢個單位度咧，分享係咁多先。咁我哋下一次下個星期啦，再有片嘅時候咧，可能我會再揀多幾個被踩雷嘅要點，再同大家分享。係啦，咁今日係咁多先，拜拜。